各位小五同學仔嘅家長，你哋嘅小朋友應該都陸陸續續學緊分數乘法呢個課題啦。不過鍾 Sir 聽講有好多同學仔都搞唔掂呢啲分數嘅應用題，完全分唔清楚究竟幾時要用分數加減，又係幾時要用分數乘法喎。如果你嘅小朋友都有呢個問題，搞到粒粒亂嘅話，呢一條片一定要睇晒佢。因為鍾 Sir 會用呢兩條最常見嘅分數題型，話俾大家聽，究竟我哋處理文字題嘅思路係點樣，又係幾時會用分數乘法或者分數加減呢？咁我哋就一齊睇一睇啦。首先咧，從呢個第一題開始，佢就話一瓶水有2/3升，小明飲咗全瓶嘅5/8，即係飲咗幾多升呢？鍾 Sir 我知啊。由細到大飲咗全瓶幾多，我哋就會減走咗佢，因為飲咗嘅就會冇咗噶啦嘛。嗱，咪住，各位同學仔唔好咁心急。平時呢，確實成日見到飲咗幾多，我哋就會減咗佢。但係落到嚟分數乘法開始，要小心啲啦。原來當我哋滿足到呢兩個條件嘅時候，我哋咧好大機會要用分數乘法喎。究竟係邊兩個條件呢？第一個就係咧，我哋發現今次呢個分數咧係冇單位嘅。係喎，鍾 Sir 平時嗰啲應該會講到明有幾多升，飲咗幾多升，係咪啊？今次點解冇咗個單位嘅？唔通係你打漏咗？第二個情況就係，我哋見到佢咧，呢個小明好似傻更更咁樣，自問自答，自言自語。咁佢就話飲咗全瓶嘅5/8，轉個頭就即刻問翻你，佢飲咗幾多升喎？係咪啊？佢咧就好似失咗憶咁樣，啱啱先講完，又即刻再問翻，好似大家咧啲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咁樣，上一秒仲問緊你，靚仔啊，你叫咩名？過咗一陣，又再問你，靚仔啊，你又叫咩名咁樣？我哋見到咧，只要符合呢兩種條件，好大機會咧，佢就係一種分數乘法嘅題型。咁所以咧，今次呢一題咧，正正亦都係咁樣。我哋咧其實唔知道小明實際飲咗幾多升，咁所以咧，我哋想揾翻佢飲咗幾多升嘅時候咧，其實呢個全瓶2/3升入面嘅5%先至係佢真正飲咗嘅部分。要揾翻個真實嘅數值，我哋需要將2/3乘翻5%。咁啊之後，我哋亦都會將佢變翻假份數，3/8乘5%，再做翻一啲嘅約減，從而得出最終嘅答案5/3，亦都即係1/3啦。究竟幾時會用分數乘法呢？鍾 Sir 就同大家講咗，當我哋冇單位，又好似失憶老人咁樣，講完即刻再問嘅時候，我哋會用分數乘法。咁分數加減又係幾時會用啊？各位同學記住啦，原來我哋做加減嘅時候呢，我哋一定要係一樣嘅單位先至可以做加減嘅。咁所以咧，大家透過呢兩個方向嘅思路，以後咧就可以分清楚幾時用分數加減，幾時用分數乘法咯。咁鍾 Sir 咧亦都帶大家一齊睇埋下面第二題呢一種咧好常考嘅分數乘法題型啦。咁呢一度咧就話有一本書入邊有112頁，鍾 Sir 睇咗其中2/7，調翻轉頭未睇嘅又有幾多呢？真係拗晒頭啊！有好多嘅學生呢，一見到呢種題型就即刻舉白旗投降啊！究竟點樣先可以揾翻相反嘅部分呢？鍾 Sir 咧用個簡單啲嘅思路話俾大家聽，你哋聽住咯。如果今日呢一本書有112頁，鍾 Sir 攞咗把刀出嚟，斬開佢變做7份嘅話，將呢個112頁嘅書
斬開7份，鐘 Sir 就係攞咗其中2份嚟睇，到底仲有幾多份未睇呢？我相信咧大家都諗到，咁另外咪就係仲有5份未睇咯，冇錯啦。其實咧今次要揾未睇嘅有幾多頁，我哋就需要揾翻112頁入邊，將佢斬開7份嘅其中5份。所以既然題目呢度話睇咗7份裏面嘅2份未睇嘅，自然就係7份入邊嘅5份啦。不過究竟我哋點樣寫條列式先係最正確嘅做法呢？咁答案就係我哋需要將112乘翻1減題目俾我哋嘅部分，咁從而咧我哋計到未睇嘅係剩低嘅5/7，乘翻112頁，我哋亦都會揾到最終答案嘅80頁咯。因此喺呢一題入邊，好重要嘅一個 concept，大家要知道，當我哋要處理一啲相反，又或者餘下嘅題型，我哋咧就需要乘翻1減其他我哋唔要嘅部分。OK， 我哋要知道其他嘅部分佔咗幾多。例如好似呢一題嘅2/7，只要我哋揀走佢，剩低嘅部分就係我哋想揾嘅答案啦。如果講到呢一度，你都仲係有一啲分數乘法嘅問題想問嘅話，記住快啲問鐘 Sir 啦！我亦都強烈建議你收藏呢一條嘅影片，臨考試嘅時候咧攞翻出嚟睇，咁你嘅考試就萬無一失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各位同學仔，拜拜。